Hello，大家好，我係實德金融嘅 Ferris。美國聯儲局加息嘅擔憂同埋不確定性應該會係繼續影響住金價嘅走勢。只要美國嘅經濟數據做好嘅話咧，投資者就有機會將佢放大為聯儲局有加息可能性嗰個嘅門檻已經達到，從而咧就對個金價有一個影響喺度。數據越好，對個金價嘅壓力就應該會越大嘅。尋晚美國發布咗最新嘅新屋銷售數據，增長幅度咧係12.4%，比上一次1.7%嘅增長幅度咧係好多啦。呢一個嘅增長幅度仲講緊係今年第2大嘅添，所以呢一個數據咧亦都減慢咗尋日金價嗰個嘅升勢。今晚美國都會係有一個嘅房屋數據喺度嘅，其中咧就係現成房屋銷售，亦都會有一組嘅房屋價格指數。只要呢兩組嘅數據結果都係做好嘅話咧，對個金價亦都會係有一個嘅拖累作用啦。相反地，如果係數據做差嘅時候咧，咁對個金價就會係有一個嘅支持作用。雖然金價整體上嚟講都會係偏弱少少，但係由於油價會有一個支持咧，對個金價嚟講咧都會係有翻一個嘅支持喺度㗎啦。原因就係伊朗咧都已經係表現咗佢喺產量上邊可以商量嘅一個誠意喺度啦。咁因此對個油價短期間應該係會有一個承托作用啦，對個金價亦都會有一個支持。因此咧，金價縱使係走弱嘅話咧，有機會喺1310至到1320呢一個區間會有一個支持嘅。金價短線範圍大概會喺1315至到1350呢一個範圍走動嘅，大家可以留意。今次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再會。